家蒞臨我哋城商系列 Global CEO Series 嘅新書發佈會暨專題講座。香港城市大學出版社就繼成全系列、成進系列、成創系列廣獲好評之後，今年就係推出城商系列 Global CEO Series。佢哋咧都係以真實嘅故事啟迪青年勇於面對挑戰，拓闊大家嘅人生格局㗎。只要大家夠膽嘗試，善用資源，就可以好似書中嘅企業領袖同創業家咁，憑住自己嘅信念跨越挑戰。每位年青人都可以響呢片土地開拓自己嘅舞台，散發光芒。非常之榮幸邀請到咁多位重量級嘅嘉賓啦，為我哋深入剖析人工智能嘅未來發展趨勢，分享佢哋職涯上面嘅寶貴見解。人工智能佢有少少似我哋團隊嘅一個新嘅成員，工作你可以外判俾個人工智能，但係個責任呢，仍然喺翻我哋自己身上。會唔會最終有日會取代咗人？佢畢竟呢都係冇同理心，同埋係冇原創嘅能力嘅。面對人同人嘅工作，人同人嘅相處呢，畢竟係缺乏咗一啲嘅溫度。我哋內部已經有嘅 AI 可以俾各位同事用啦，所以我哋係期待佢每一日都會用撮要好叻啦，translation 去翻譯好叻啦，又或者係做一啲 content generation 好叻。咁如果用咗，當然你就會快咗啦。AI 係唔會取代我哋啲銀行家嘅，但係唔用 AI 嘅銀行家就會被用 AI 銀行家取代。要去了解而家個科技去到邊。除咗你用之外，你仲可以展望將來，到底以後需要啲咩嘢？我睇佢呢會係當佢係一個 enabler。譬如話你寫篇文，你要做好多 research， 寫篇新聞稿，1分鐘或者幾廿秒，佢可以 gen 咗一篇嘅content 出嚟。咁但係同時呢，我哋都要好嚴謹咁樣去防控個風險咯。你點樣知道個內容係咪真嘅呢？係咪啱嗰個嘅場景呢？我哋要做嗰個審核啦。AI 嚟講，特別我哋做創科，其實個影響好大嘅。咁而家其實出咗好多新嘅 AI 發展呢，直情可以打 prompt 咧就可以做晒成個 design 出嚟。咁但係想俾翻個信心俾大家呢，就人嘅溫度呢，其實係AI 取代唔到嘅。喺個建設上或者個架構點做得好呢，或者個創意上呢，其實 AI 未做到。係咪學術上邊去應用啦？究竟呢個係咪一個大勢係嘛？大勢所趨嘅，咁我哋都要 adapt。但係最主要嘅問題係，我哋問嗰條問題係準唔準確呢？有時你覺得，咦，出嚟嗰篇嘢原來唔係你想問嘅嘢嚟嘅喎。調翻轉就係我哋 communicate 嘅時候，我哋都未拿捏到佢哋點樣去溝通，唔係淨係話同 AI 溝通，人同人溝通都係。咁所以其實溝通呢樣嘢，AI 係即係取替唔到嘅。